生有好多嘅角色喺裏邊。咁啊，其中一個角色除咗係爸爸之外，就係我有好多歷程，呢個歷程裏邊係好多朋友，好多前輩提攜，先至行到去今日嘅。咁所以我特別多謝好多好多嘅朋友啦。今晚我知道有好多朋友都坐咗喺度喎。今日仲有就係我華星年代啱啱湊住我啱啱出道嘅時候嘅我嘅保姆都喺度喎，係咪啊？喺邊度啊？哇 Julia。OK。咁其實咧跟住落嚟咧，即係好多朋友啦，好多朋友真係好多朋友，我講唔晒咁多，好多謝你哋，多謝你哋捧場。我第一次個人嘅演唱會會緊張啲嘅。咁有一啲歌咧好奇怪，咁有一隻歌咧係喺估唔到咧，有啲嘢咧就係喺30年前之後咧，我拍咗一部戲，就係就嚟會上映。呢部戲咧，我舊年喺多倫多拍呢部電影嘅時候咧，個導演因為我要飾演一個歌手，咁個歌手咧就比較落魄嘅歌手，咁佢就話：不如 Patrick 喺你嘅歌曲裏邊，曾經嘅歌曲裏邊揀一首冇人聽過嘅歌。我話點解會揀冇人聽過嘅歌？梗係啦，佢話因為啱嗰套戲嗰個角色係啦。咁估唔到啦，呢首歌就今年即將上映嘅呢套電影咧，叫做《今天應該很高興》嘅插曲。咁就成為即係呢一隻歌轉接間30年之後，就去咗我呢一首電影裏面嘅歌曲。咁今晚咧喺呢度送俾你哋，希望你哋會記得呢首歌。就呢隻歌咧，我太太咧未識我嘅時候咧，喺收音機度聽過，送埋俾我太太呢首歌。怎可以有多甜？落幕時便發現，原能為你苦中都可作樂，為何失眠？心思會有多長？就用前事去量，自言自語一細數漫長舊印象，才知明天路向。風天起地流給你，傷心苦惱留給我。即使能一起走過孤獨，因你不枉過。風天起地流給你，曾相戀不過是要你好過。失戀的故事世上太多，誰會為劇情流淚過？多深厚的感情，時候醞釀冷靜，為何在這天一生生一快樂並無公平？多差勁的心情，熱鬧難為我停。未明白你一轉眼間有尋獲愛情，如今如此盡興。風天起地流給你，
傷心苦惱留給我。即使那一起走過孤獨，因你不枉我，風千起地留給你，塵相戀不過是要你好過，失戀的故事世上太多，誰會為劇情流淚過？風千起地留給你，傷心苦惱留給我。即使那一起走過孤獨，因你不枉我，風千起地留給你。